各位早晨，我係何子欣。3號強風信號生效，天文台話喺日間大部分時間維持。教育局宣布，幼稚園、肢體傷殘兒童學校同智障兒童學校今日停課。熱帶風暴塔巴集結喺本港以南大約400公里，預料向西北偏北移動，時速大約14公里，靠近廣東西部沿岸並逐漸增強。天文台話喺過去嘅2-3個鐘頭，塔巴開始轉向西北偏北方向移動。隨住塔巴逐漸靠近，本港嘅風勢都會逐步增強。按照現時嘅預測，塔巴會繼續增強，並且喺聽朝早喺本港西南200公里左右掠過。但係佢嘅環流較為細小，會視乎佢增強嘅速度同埋最接近本港嘅距離，評估係咪有需要喺今晚改發更高嘅熱帶氣旋警告信號。澳門喺朝早8點改發3號風球，預料將會喺日間維持。氣象局話，受到塔巴影響，今日驟雨增多同埋有雷暴，風勢增大。按現時嘅預測路徑，塔巴聽日初時喺澳門西南大約150公里內掠過，唔排除佢近岸增強嘅可能性。今晚改發8號風球嘅機會係中等到較高。選舉委員會界別分組補選今日